喎。呢個邊個？呢個明哥，呢又 OK 喎，都好似幾拍到喎。追到，即係起碼佢呢個動作都係做緊聽緊個波咯，我會覺得佢喺度做緊聽緊個波嘅動作。自己 show 添喎。但係佢就未去到即係。始終太細啦個波。始終係同埋唔夠高啊！呢碌嘢，起碼都舉個4米咁高先得啊！佢揾唔到個波嘅。即係佢話可能佢聽個波嘅速度係慢少少咯，但係起碼佢而家呢個動作都係跟緊個波嘅。啊唔係啦，佢已經冇跟住個波啦。佢個波一入咗場就，只要個鏡頭出現另一個波就會。因為波近啊嘛。係啊，但係都起碼感覺上我覺得。但係我喺學校聽咧，籃球係 OK 嘅。近咁多就呢個高度都做到咯。我去試玩咗啦已經。呢部嘢嚟啊嚇！咩啊？我喺學校係啊，試玩咗一次啊。喺學校嘅時候。哇！唔係啊，本身我學校有㗎呢部機。哦係咩？係啊。我都唔知點解我試過百幾個呢啲粗頭面上發先有啲好快。整到邊度啊？呢條曲。佢呢啲咁樣對比我可以喐呢條腳臂，喐啊唔得啊！呢邊咧又即係成日就住行咧，膝頭哥開始拉我。係啊。咁要喐啊！係啊，咁你呢啲會重好多啊？我有帶。但我今日係咯，我今日都係。冇影響，冇影響。人係完全唔影響嘅，只要喐嘅咯。係啊係啊，人就唔算全影響。錄音就我哋講波嘅人解咯。聽到嘅。係啊。4隻喎。點解咁渣嘅嗰隻？試下咯。拎下唔多。唔係佢一有波出現就會有呢個好嘅狀況。咁可唔可以自己有個模式曬嗰樣？所以應該咧係要擺喺前嗰度嘅，即係揾啲沙紙或者唔使沙啲可以。洗牌啊嘛，就啲噴漆。跟到就一定冇阿森華咁樣影好啲㗎，係啊，都係嗰句冇人手啊冇㗎，但係 AI 分析，佢個鏡頭就主力做晒 AI 分析嘅。因為個盒咧有以為分開，我應該阿風仔同埋阿 Alan 呢次，係佢自己搞。哇Simon 嘅同事都係，唔係鄰居都係好畏高，所以有冇機會啊？我哋係啊，北港嘅大位啊！唔係你自己做咩？係要講，即係睇你而家鋪頭有冇做咗啲有冇就即係拍到不得。都喺你嗰度啊？你嗰邊嘅。最中意阿康架車牌咗喺邊啊？聽日關心下你。都係手工拍定賣，喺你嗰度。
你好。寫得幾獎㗎啦已經。我哋嗰啲嘢全部入咗。第一球。啱對。玩組織定咩？我哋後防出一個直線，好慢嗰啲龍哥都唔係啊，因為唔夠高啊，唔夠高啊！佢本身就嗰支咧掟咗落嚟嗰支腳架咧，應該係4米高嘅，4米高嘅。係啊，掟咗啊！但係去咗集運倉嘅時候咧，佢運落嚟話太大支喎，之後我而家叫佢順豐直接發過嚟咯。如果你咩好大隻4米嘅電視，咁佢都夾得實嘅，又唔去到俾人哋成個撞跌啊！咁如果個波射埋去4米高4米咁樣打橫打落嚟，就係4米好高啊！咁就喺球隊度踢嘛，4米好高，又可以換電話啊！係啊，你唔 iPhone 得。係啊，所以其實係大家入㗎啦，我唔係啊，齋睇啫嘛。拍個影像係拍3分鐘先，因為佢而家都係用緊部電話去拍嘢㗎。係嘅咩？佢嗰個鏡頭係可以分析嘅啫。哦，咁樣㗎。因為之前啲 Apps 咧嘅樹就係咁，你個電話都唔可以用。我前頭上係㗎，所以佢係可以放低咁樣。係啊，好多啲。所以又要控制翻，啱喐咗位啊！我都未玩到個波喎，喺左手邊，左中邊，左閘，我右閘。見到啊！要教翻佢喺嗰個圓圈嗰度。得啦，追到啦又。即係要 OK 喎，其實。
有人遮住就冇計啦。即係佢又未去到真係咁醒嘅，咁但係起碼佢都會有啲慣性嘅做。
佢哋叫希啊！你不如我叫肥狗啦，係我叫肥狗啦，係肥狗。阿 Simon 嘅街，唔係即係我中意街坊，自己中意。係啊，佢就係不過唔夠高。之前本身有人專人拍嘅，但係個專人就冇。係啊，因為專人拍㗎，但係嗰人就唔知無端端就。係啊，啲人 keep 唔好個關係，即係但係點講咧？係 keep 好關係。即係啲女朋友嚟而家都哦，本身好有興趣嘅，長長嚟嘅，長長嚟錄嘅。Happy Way Happy Life 啦。唔係佢已經冇咗關係。冇咗威佢。哦。咁冇咗威咩自由嘅人？都要有人拍㗎。而家咪邊個寫？係自由嘅呢個。係一個冇 feel 嘅嘢，不過呢嚿嘢純粹想拍下。不過呢個唔係我碌棍。呢個波有冇拍到啊？拍咗你射波，拍唔到拍到最射入去嗰下，因為佢今日試一次。你 OK 喎。冇啊，冇得再高。喂，頭日屌好少入到嗰邊。係咪要再高啲㗎？係啊，但係嗰支腳減未。阿肥狗話：我哋副隊啊。潮州。肥狗。阿 Simon 嘅必提街坊啊，必提街坊。有啲面。我俾心天家長。心天家長。你話輸俾你啊！我輸俾你喎。收錢啊？係啊，佢係炒我啦，炒兩。係咩？你咁犀利啊！咁我起碼爭10秒，我真係咁多。廿幾年嘅電台跑最快㗎啦，而家有升，佢攞身攞到贏我啊！係咯，所以第2年嘅唱咯。冇標，我最得啦，冇標上嚟。冇標啊！咪同埋本身係頭先好似流力，都冇快喎，突然間好快後進，你唔用快㗎。
阿積嗰個 friend。即係個大佬退隊，退隊。冇俾錢啊？係咪啊？揾多啲咧，俾咗錢退隊嗰啲啦。好皮嘅啫。呢度咁樣加，咁樣加。咁呢個腳架係跟機嘅，係啊，個腳架我自己㗎。我係本身機個腳架夠高啊，呢個腳機有腳架嘅，機有個腳架。咁樣專業㗎？味道點解會分開嘅？因為分開咗定嘅，因為本身佢公司咧就一 set 就要加多1200，但係嗰嚿嘢咧喺淘寶訂就600。OK 啊，就喺淘寶訂翻。好正喎！佢追住個波鞋，跟住。佢唔夠高咋，其實佢夠高係追到㗎。好撚正喎！我喺學校，本身我學呢部機喺學校我都有一部嘅。啊，咁佢拍籃球嗰啲係追到。佢仲識好撚正喎！係啊，有酸有金波鞋。但係你而家呢個影像其實係未夠好，即係總之唔好我哋人手喺度喐你個唔係人手一定好啲㗎。你有個新聞一定好啲㗎。唔係，但係你人手有時影嗰個真係好辛苦啊。個 mon 靚啫，會唔會出嚟像素差？佢出嚟嗰個唔係啊，呢個咧，你呢個 mon 靚啫。呢個其實佢拍片係用呢個拍嘅，即係而家拍咁。我呢個就係 scan 個波啫。scan 個波，咁 OK 啊！如果齋做 AI 嘅分析，咁所以如果假設我今日冇到，咁但係條片又會 save 翻落呢度，唔喺部機度，即係部機度。走啊！之後睇下點咯，即係真係而家試一試，今日之後就睇其他啲。始終都有佢啦，最麻煩。咪拍咯，播係最好做，就唔使剪。
去荷包搶啦。咁又咁中意啊？有名㗎。我哋聽開係每個人包。而家飛啲 OK 啊，帶電話咪得咯。我同阿 Toby 18號上。
起晒你啊！改走啊！你真係唔好玩佢哋，佢哋都玩啲唔會走嘅好啊！你走得好撚辛苦，你起身你咁樣樣啊！即係你起身你即係咁樣樣啊！好嘅，好嘅，齊人啊！關事啊！點解波都冇？有個美斯係細個，見到美斯咁閪樣嗰個，屌佢老母乜嘢啊！左棍，美斯咁閪樣嗰個，屌佢老母乜嘢㗎？睇到㗎，得啊好啊，得唔得啊？屌你老味！教練，我準備好啦。打水啊！要啊！好樣下晝話曬得到咧，咁出煙啊！喂，講真，灑水啊！出煙㗎，好誇張啊！嗱，佢呢個佢肥咯，有得搞啊！啲樣